新冠又嚟啦，老中醫教你一個藥方煲水飲，大人細路都可以飲，大家咧喺屋企都可以做嘅。最近咧新冠陽性嘅患者咧多咗起身，門診咧流感樣嘅病例咧就最多噶啦。大家咧最近出門啊，一定咧要記得戴好口罩，注意防護。如果你出現反覆嘅咳嗽啊、喉嚨痛呢啲症狀咧，大家咧可以自己喺屋企啊用下呢個小藥方。即係咧用半個白蘿蔔啦，將佢切片，加4片生薑、6枚咧紅棗、6克枸杞、半個雪梨，咁啊放喺個煲度咧一齊煲水飲。咁呢個藥方咧就可以止咳潤喉。如果咽喉唔舒服啊，或者咧感染新冠後咧一直咳嘅朋友咧，都不妨可以試下嘅。大家學識未呢？